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明詩，歡迎收睇我哋嘅塞班島旅遊 vlog 啊！今次咧就唔係一打二啦，會帶埋公公婆婆一齊去嘅。香港航空咧有塞班島嘅直航，所以過去都好方便。咁由香港飛過去大概5個鐘頭，有2個鐘時差。佢係全年都夏季嚟嘅，可能好多人都唔知道佢喺邊度。其實佢係喺太平洋同埋菲律賓海之間嘅一個島嶼，屬於美國領土，所以係用美金同埋講英文嘅。我哋已經落咗機啦，然後就上緊車，準備返酒店。超級多，好多唔同嘅遊客入到嚟房間咯。雖然而家好夜，但我哋簡單做個 room tour 先。首先呢一個係廁所、浴缸。今次我會同大小一間房啦，咁洋洋就跟咗公公婆婆嘅，冇錯。全身鏡，2張雙人床，好大張，正。影緊。哇！你食緊咩啊？跟住有個電視就係咁啦，都好寬敞啊個房。今個旅程咧有部分活動都係喺酒店進行，咁除咗好多活動之外咧，呢度個環境都真係幾唔錯。例如間房嘅景觀係一大片海景，咁樣望出去真係好舒服噶。所以好多謝 Like Saipan 今次嘅邀請，等我哋可以發掘新地方。咁今次嘅行程咧都會比較鬆動嘅，所以第一日都係喺酒店食完 lunch 再出發。Let's go！ 趁出發之前我哋玩公園。導遊講咧，因為塞班島係比較接近赤道啦，所以咧佢呢度嘅 UV 係好犀利。佢哋呢度直頭係有得賣呢一個嘅 SPF 100+嘅防曬，勁誇張。因為琴日問我哋有冇帶防曬，我話有啊，跟住佢問我係咪50++，我話係啊，跟住100++咧，我話有100+咁咩？跟住佢話呢度有得賣。快啲！哇，好熱啊！小心啊！咁全程咧都係有導遊帶住我哋，所以有得坐車啦。如果自由行咧，多數都會係自駕遊。今日係睇呢個歷史遺跡嘅，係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呢一個係真係流落嚟嘅坦克，二戰嗰陣1944日軍嘅坦克嚟。入邊仲見到個人橋，雖然係生晒草啦，已經腐蝕晒啦，但係哇！當你實物見到呢啲嘅時候，呢個咯就係真係以前打仗嘅坦克車咯。哇！呢一個就係炸彈排炸咗係，但係就留咗喺度，哇！好犀利，咁大啊！跟住而家我哋就準備上去呢一個日軍最後司令部啦。咁塞班島本身咧都有啲歷史背景嘅，咁平時聽歷史就聽得多啦，但係當你去到現場見到實物咧，就係另一番感覺。跟住我哋去咗好多人玩自由潛水嘅藍洞睇下，就算冇得潛都望下佢個藍色啊嘛。哇！呢個就係藍洞啊，裝到入邊嗰個發光嘅嗰個位。有啲人會喺度浮潛啦，或者自由潛水啦。我哋就嚟到此一遊睇一睇。北部觀光完之後，我哋就返咗酒店食個 tea 啦。咁呢一間喺酒店 lobby 嘅 cafe 咧，其實啲嘢食都幾好食㗎。晴天嗰陣仲好適合打卡添。不過咁啱我哋去呢幾日都有少少落雨，所以陰天。你影我啊？我估係打鼓啊。係啊，嗰度有人表演。食完晚餐咧，我哋就出返嚟去北部觀星咯。不過今日晏晝落過雨，所以唔知會唔會多雲。嗯。Hello。OK， 哇哦！嗱，呢一度咧就係啲觀星凳嚟嘅，咁樣攤喺度觀星喎，幾正。雖然當日個天算係多雲，但係都見到好多星星，仲有攝影師幫手影相添，超正。
呢一個 Souvenir Shop shopping， 因為本身咧就已經返酒店休息啊、食 lunch 啊，之後晏晝再出去玩嘅。咁但係我哋中意 shopping， 就當然係揾個地方去睇嘢嘅啦。咩事啊？Oh my gosh! I want this one. 喂，睇價錢啊，小姐，有小朋友購物車㗎。係啊，你擺翻你要買嘅嘢落嚟先。有買咗 postcard， 呢個好靚，呢個係木製。揸小型飛機呢一個體驗咧，相信都算係比較特別嘅。咁我喺出發之前咧，同我阿爸講咗有呢一個體驗可以玩啦。咁雖然佢冇講出口，但我知道佢肯定好期待，因為其實公公係有飛機牌㗎，佢嘅興趣就係揸飛機。咁所以我早喺20年前細個嗰陣咧，就已經坐過佢揸嘅小型飛機㗎啦。我有一條 IG Reels 咧都介紹過呢個體驗，歡迎大家去望下嘅。哇，好天今日，正！哇，好多 shell 係咪哦，專門食椰子嘅。咁大隻嘅，加蟹幾犀利！哦，咁晚餐咧，我哋去咗食中餐，食咗當地嘅特產椰子蟹啊。咁椰子蟹咧係專門食椰子嘅，所以食起嚟咧都有啲椰子味，好得意。呢一間嘅中菜好食。騎馬嚟㗎，哇！啲馬好乖㗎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！我哋就係咁樣騎住隻馬去到海邊漫步，成個意境氣氛都好正。我頭先抱咗佢，因為頭先掂咗佢手。哇！今日我哋食西餐，嗌咗個沙律，本來諗住自己食啦，點知就係咁大煲。然後我哋就返咗酒店海灘玩親親魔鬼魚啦。I can't feel it. It's so bad. 我出嚟。One, two, three, one, two, three. OK， 應該。影相你有冇影相啊？跟住我同我阿爸仲玩咗 kayak， 本身載埋小朋友嘅，但係當日有啲大浪，所以都係算啦。最後一樣喺酒店玩嘅水上活動就係體驗塞班島傳統帆船。唔係講笑，呢個真係比想象中好玩，因為個感覺實在太似自己變咗莫安娜啦。除咗隻船一模一樣之外，連啲船長都同莫安娜裏面嘅角色好似㗎，即刻感受到喺海島生活係一種咩感覺。好大浪㗎！哇，有啲大嘅。依家知道啦。
夜晚就喺酒店嘅餐廳睇 Atari Dinner Show。All three of you, where are you guys from? Korea? Hong Kong! Hong Kong! Leho! Leho! Now, let's go Hong Kong!係你第二次喺香港以外嘅地方甩牙啦，甩咗邊隻啊嘛？第幾隻啊？呢個係9。而家準備坐船出去軍艦島啦，最後一日。呢隻好大風啊！但係，哇好淡啊呢個。你收水嗰陣時啊？軍艦島四周嘅海水顏色真係好靚啊，係 crystal blue 㗎。我哋而家喺度行緊呢個軍艦島嘅路啊，跟住咧係成哇係喎，跟住咧係成個島都係咁原始咁樣嘅樹林啦，然後呢啲地下，我哋兜個圈就會翻去玩沙灘㗎啦。Thank you 大少，你睇下呢嗰啲水清澈嘅程度係望到晒下面啲石頭，好靚，佢真係crystal 嘅顏色，哇！周圍行緊街嘅而家，啱啱喺一間好靚嘅鋪頭買咗一堆嘢，好開心，因為好有特色，全部都而且又唔係好貴啦咁樣。跟住個老闆娘又好好咁樣送咗啲玩具俾你哋，雖然佢哋而家勁嘈喺度吹緊個噗噗噗。點解影下你哋呢兩嚿嘢？頭先個姨送俾你哋係咪啊？唔好走佬啊唔該。吹一下你聽下。哇！唔得真係好嘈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mommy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Thank you. 今次塞班島嘅旅遊 vlog 咧就係咁多啦。如果你睇完都有興趣想去嘅話咧，記得用我個優惠碼啦。詳情請睇 info box。